早晨啊，今日係呢個 modified 嘅 inform world，好似唔係太多 info，感覺少咗啲 info 啦。通常都要行好耐先揾到，我唔知係我衰運行錯邊定點。Round one 應該係 Turkey 啦，係有啲 Turkish po 加上啲比較地中海嘅感覺啦。嗰邊一開頭好似見到有水啊，嗰邊係咪水咯？我覺得嗰邊似係水。如果有水嘅話，加上呢個 vibe 都應該符合地中海嗰邊。點解我得兩邊揀都可以揀錯邊？喂，咩事啊？嗰啲 inform 咧，佢唔俾我行噶。喂，佢兩邊都冇路係想點啊？咁就咁估啊？北邊水，成個北邊都有可能，真係唔知點估啊！成個北邊差唔多樣，啲屋有冇咩特別咧？我見唔到有咩特別啦。佢呢個 inform 喺邊啊？冇路行，我好憎呢個 map 啊！真係，啲樹啊，啲樹會唔會再北少少？可能呢堆嘢啦，俾我嘅感覺係呢堆嘢。大家就喺度啦，冇 info，唔知佢想點啊？OK，再上啲，係啦。我唔知呢個 location 係上點，定係佢真係有我揀錯 map 咧？冇理由㗎，應該係呢個啩。希望我冇揀錯 map 啦。佢啲 location 全部都冇 info。呢個又睇落，嗱呢邊又係掘頭路嚟，兩邊揀一邊行都可以揀到連續兩次掘頭路。定係支馬拉，跟住有啲奇怪石頭啦，咁啲奇怪石頭會偏向北邊嘅。跟住就冇啦，冇咩 info 啦。呢個 map 想點啊？喂，唔好同我講呢邊又係掘頭路。喂，哇，好彩行到出嚟啫。喺呢度真係有 info，呢個樹葉係有啲嘢嘅，但係我唔記得咗。樹葉係咪 Perak 咧？呢度應該真係有嘢，今次有個牌。Kampung Ewa，OK，我估 Ewa 係個 town， 有啲難揾喎，呢度都幾大喎。揾下有冇第二啲好啲嘅牌先啊？呢個係乜嘢嚟？Ewa 係Langkawi同 Ewa，OK，睇嚟係得咁多啦。我希望我冇記錯個垃圾桶上面個標記，印象中係 Perak， 不過未必，可能 Kelatan 呢啲附近啲嘢令到我記錯咗都有記。係啦，咁就 scan 啦。呢啲好難 scan 喎，睇下佢啲地名勁細，可能 scan 過都 skip 過咗去，太細呢啲。啲山都幾近我哋，見唔到有嘢啊？定係呢個劇打嚟嘅？個樣似劇打多啲嘢，其實比較想劇打。哦，呢個嘢啊 ，OK， 蘭卡威係呢個島嘅名 ，OK， 呢個我應該要知，唔記得咗個島叫蘭卡威添。啱嗰個真係有 info， 居然又出翻呢啲，有大佬 ，OK， 嗰個冇啊，有大佬。睇落係Lithuania 啦，Lithuania 波蘭加 Chevron。Town 係 Duobis，OK， 都幾 hilly。咁如果 hilly 加紅泥，我會諗呢啲嘢右上角。就咁 scan 應該都幾難 scan 到，要揾有冇大牌。懷疑我又行錯邊啊！呢邊似係冇嘢嗰邊啊。呢度有冇牌咧？都係冇咩用呢啲斷估。係啊，幾細喎呢啲 Dakunis， 唔識點讀啊，好長個名。我覺得沿住呢邊 scan 係有機會 scan 到嘅，因為如果我 assume 佢係有 hills 嗰啲位就唔係太大嘅，理論上啦。但係我見唔到任何類似嘅地名啊，但係佢真係好 hilly 喎。同一個 town 名 ，OK，Atlanta， 唔係幾見到個 town。呢度有個大啲嘅 town 啦，呢個係
Atlanta 應該係，不過都係冇 sign 冇成。Rutena 呢個有啦，今次有啦。咁 D 字頭嗰嘢喺邊 ？Molotai 又喺邊 ？Molotai 喺度，咁我哋應該喺呢度中間。OK， 翻去一開頭，點解佢要擺你喺呢條細路？佢根本就係唔想你 scan 到個 5K， 咁都冇。如果對翻個距離差唔多係呢啲位咯，唔知佢想點啊？到呢度啊？OK， 出面呢條路嚟，都合理嘅，定係唔知點解佢要擺你喺條勁細嘅路入面？呢個 Saffron 好似冇地名。Fame South，OK， 南邊有冇個 town 叫 Fame South？ 定係純粹條河嘅南邊？條河都幾長啊，其實。繼續行啦。睇有冇啲有路名嘅牌會好少少啦。但係嗰個我唔知個地鐵站係咪真係個 town 名啊？定係佢純粹係一個 region 嚟？啱行咗去邊邊？先行呢邊先。嗰邊又行到去 Gen 2。呢個 town 都唔細㗎，但係冇咩有用嘅 info， 見唔到路牌。有 co-op， 呢個 town 都真係唔細，但係冇地名。呢度有冇嘢？呢個牌好似有啲嘢。Doncaster M18、M6，OK，scan 先啊。M6喺度 ，M18。Doncaster 喺邊？呢個應該幾大喎，冇咩印象，而且佢同泰晤士河完全冇關喎呢個位。M6唔見咗，直接咩事 ？Stafford 一開頭係咪有隻 Stafford M6？咁應該係 Stafford。OK， 咦，我記錯嘢 Fawn 係 Fawn， 我以為佢寫 Tame 啊，佢有啲似。OK， 咁應該係唔關事啦，真係有個地方嘅。呢個係咪烏拉圭咧？係啩？有烏拉圭 signpost。排山度唔知係應該係冇意義嘅字，唔係地名嚟應該。呢啲唔知乜嚟，繼續行先。幾陰天喎呢度，加紅泥，個泥都幾紅，咁我會諗北邊少少嘅嘢。排山度呢個係咩嚟㗎？係 town 嚟㗎。呢度有個綠色牌，應該有啲嘢。綠色牌。Montevideo，OK， 喺山度真係牌嚟㗎，90號，90啊！呢啲點 scan？烏拉圭啲路根本亂嚟，就係大家望住我 scan 過個 town， 跟住見唔到嘅時候。有啲印象有呢個 town 名，呢個係90 OK， 咁應該唔會太難揾嘅。呢個左邊有個 divide 嘅位，呢個咯，呢個幾似啊？唔係呢個 OK， OK， 我唔知點啦，呢個先。呢 round 我弱智啫，呢 round 純粹我弱智。呢 round 個地圖有問題啊！呢 round 我唔知點解佢要擺你喺條細路啊，其他 round 都有機會 get 到嘅。香港線馬雲萬壽新村有啲印象，唔係好記得喺邊。嗰邊落山，嗰邊落山，居然係點解會呢邊落山？萬壽新村。好熟個名，但係唔記得喺邊。
有冇啲其他 info？好似都冇得條村名咧。嗰個山我感覺都幾似西貢，唔記得萬壽新村喺邊，但係試下 hatch 呢啲嘢咯，係咯。OK，原來喺度。OK， 冇 POI 嘅，得個廁所有 POI 啦佢。Around 呢個係邊個地鐵站？元朗定朗屏？唔係好記得。對一對啲路應該係朗屏啩？咩事呢條路？定係元朗咧？真係唔記得，唔係天水圍啦。呢啲又唔係好似，唔記得咗呢條路喺邊，係咪呢條？呢條幾似，應該係。OK， 跟住東安街。OK， 完全唔知喺邊啊！東安街呢個唔知咩事，呢個完全唔知發生緊啲咩事。對 grid 啦，grid 應該係呢堆嘢啩？係咪咩咩地？有個籃球場，我唔想 scan 晒呢度每一個籃球場。有冇啲牽示啊？好似真係冇，咁要 scan 啦。呢度唔係呢度，好細喎，呢條巷仔嚟嘅啫，應該唔係咁易揾。好多籃球場呢度，東安街唔係呢條，係呢個啱啦啱，咁都俾我揾到。跟住咩嚟？呢個後邊有個大山，唔認得喎。大埔CE 合理嘅大埔，試下對一對先。佢有條路走咗落嚟，如果係嘅話，應該係呢堆嘢嚟嘅大埔，但係唔係太對啲路，因為呢度唔係好似都呢條路係乜事啊？呢啲太複雜啦，呢度啲路好似唔似我撳緊啲位。咁仲有咩？粉嶺上水個山係乜事咧？但係個山似八仙嶺啦，除非佢係嗰個山，但係我覺得呢個冇咁大，我都係要咁大步。咩嚟㗎？大圍啊 ，OK， 都係大啫，差少少。跟住呢條路應該 free 啦，好多人都 get 到，但係 5K 有啲難揾。分叉呢度有角度對起碼呢度咯，好似唔係呢度，呢度啱。哇，OK， 佢喺呢個位有啲難對啊，呢個 exactly 個位。咁就聽日再見。早晨啊，第二日啦，睇翻結果，世界 map 25個人入面第4啦。Round 1 Turkey 呢 round 乜都冇，應該對水咯，我唔知有冇人揾到嘢，我估計冇人揾到嘢。Round 2係泰國阿馬拉呢個島，有寫地名嘅，你識個地名就應該撳到個島啦，一個人 5K。Round 3 Lithuania 呢個都有啲地名啦，冇人 5K 啦。Round 4係 UK 呢個有 town 名嘅，一個人 5K， 兩個人 5K。Round 5烏拉圭呢個最多 info， 應該多啲人估到。一個人 5K 嘅，不過好多人撳到附近啦。香港39個人，第12啊。Round 1西貢啦，有村名嘅，不過冇 POI 啦。如果你識就識啦。Round 2元朗啊，呢個應該多啲人估到，係勁多人估到。Round 3都係有街名嘅，少啲人估到啦。呢個有啲隱蔽嘅條街。Round 4係大圍啦，呢個都勁多人估到。Round 5呢條路啦，個位有啲難對，大家分佈晒喺條路唔同嘅位。咁就聽日再見。